我已經成功奪咗你蛇啦。我個法力好高強嘅，就算你揾啲咩法師啊，都未必揾到知道我喺邊，佢只會話你黐線嘅啫。咁厲害，我都想睇見啊！咁厲害嘅鬼係咩樣啊？咁個妹妹咧就經常失眠嘅，就揾咗啲頌缽嗰啲聲咧，咁咪聽啦。咁佢聽完之後咧，就發覺自己咧好似有一股氣喺佢個頭殼頂嗰度入，同埋佢嘅手喺度震。連續2晚聽都係咁樣，跟住佢就冇再聽啦。有一日早上啦，咁佢無端端咧就隻手係咁震，跟住咧就話我係黃大仙，又話。佢話我自己係高我，佢會顯示一啲力量俾你睇，跟住又話我哋屋企咧有啲唔好嘅嘢啊，俾人落咗咒，又話佢會可以請黃大仙落嚟幫我哋。咁所以個妹妹咧就覺得呢一個嘢咧係一個高我，或者係會幫佢，而唔係一啲唔好嘅嘢。又識得模仿我死去爸爸嗰把聲啊，教訓我哋屋企人啊，令到我哋覺得佢係正面嘅，即係好似係啲好嘅神去咗我個妹嗰度幫我哋屋企解決問題咁樣咯。係啦，跟住佢覺得自己有啲古怪啦，咁啊曾經去過一個地方，咁嗰個地方咧就話免費會幫到啲人封身，可以做一啲即係令到佢唔會有靈體嘅嘢。咁我妹都質疑究竟係神定係鬼界嘢咧？咁啊去到嗰個地方咁啊，有個師兄同佢封咗身啦。但封身嗰陣咧，佢個面都會有啲扭曲，即係有少少好似有股氣咁樣去有個表情咁樣啦。咁忽然間佢就好似就即刻變咗第二個人咁啦，就話留低一個指導靈喺我妹妹嘅身體嗰度指導佢，搞掂咗就會走噶啦。咁但係呢個指導靈咧，跟住咧有一日就話同我妹妹講，我已經成功奪咗你蛇啦，以後都唔會再有你自己噶啦，我已經同你合咗體噶啦，邊個都分唔開你噶啦。我個法力好高強嘅，我個法力好高強嘅，就算你揾啲咩法師啊，都未必揾到知道我喺邊，佢只會話你黐線嘅啫，係咯。咁厲害，我都想睇見啊！咁厲害嘅鬼係咩樣啊？OK，係啊，20幾30年都未見過。OK，究竟發生啲咩事咧？咁啊，法明師傅。OK， 咁其實佢妹妹咧就已經係一個比較典型啲嘅一個附體啦。咁樣亦即係話佢有靈體喺佔據住佢嘅身體，同埋佢自己嘅一個思維嘅靈魂體。咁其實入邊有3個魂嘅，咁一個叫元神啦、陰神啊，同埋陽神嘅。佢只不過係佔據咗一個位，跟住踢咗另一個元神出去。所以咧就你成日聽到佢聲音，同埋可以聽到佢嘅一個操控。咁其實嘅原理咧都係呢個咁嘅靈體，跟住去進行騷擾，同埋講俾佢知嘅。佢哋之前好早期嘅時候咧，跟住係聽過嗰個頌缽啦。跟住其實打開咗一個4維世界嘅通道，令到佢好容易去接觸到4維世界嘅唔同嘅鬼魂啊、靈體啊，咁啊，從而加重咗呢個咁嘅靈體嘅一個能量。嗰個師傅係幫佢做咗啲法力落去嘅，咁但係由於做咗法力落去之後咧，佢有法力嘅殘留，其實係呢個靈咧係感覺都唔爽，咁啊有人處理過佢，所以佢不斷咁話冇人可以搞到掂我啦。其實佢有一定嘅修行。